迎接3月4號，唔係3月6號，依家喺日出劇場嘅深圳灣，幾靚㗎！依家7點鐘，即係早多15分鐘、20分鐘就會靚啲啦。好啦。呢個就係日出劇場啊！咁就而家深圳灣嗰個位置啦，咁都係一個幾舒服啊！嚟唔嚟，中意都嚟啦。好啦，係咁啦，都一個幾好嘅地方嚟嘅。就喺深圳灣口岸啦，咁啊依家係日落都過咗㗎啦，其實要早搭8嚟到咧就係最好嘅深圳灣嘅，但係都過咗就過咗啦。咁就依家喺嗰個位置都睇日落啊，睇住海鷗啦。咁啊好啦，就喺深圳灣嘅河邊啦，大西河、大河西唔係好記得啦，但係依家好多人攀啊、艇仔啦，都幾舒服㗎呢個位置。咁啊，今日星期5啊，所以咧由踩跑步啊、踩單車都唔少啊。聽日就會開咗多人，咁啊最好就係都係星期5啦，咁就幾舒服㗎。